早晨咁多位，而家起咗身10分鐘都冇。呢起咗身之後嗰3-4個鐘頭係我成個人一日裏邊最 sharp 個 mind 最 sharp 嘅時候。今日同大家解釋個新 term 叫豬豬女孩。咁啊，以下呢個內容咧屬於係我直播群裏邊嘅內容嚟嘅嚇。咁但係我而家喺公開出啦，你哋個玻璃心嘅就劃走，或者線下認識我嘅一啲女人，你哋最好劃走，因為你哋一定覺得我講緊你嘅。咩叫豬豬女孩呢？豬豬女孩呢個 definition 就係講緊啲又窮又蠢又要扮靚懶係精緻嘅女人，呢叫豬豬女孩。你哋咧係專門俾人割嘅生出嚟，你哋個成個人個注意力啊、精神啊喺晒啲咩度呢？淘寶啦、濕平啦，幾十蚊一啲嘢啊，幾蚊一啲嘢，10幾蚊一啲嘢，你哋就會走去濕平係咁買。屋企堆埋一大堆垃圾嚇，專門幫人哋收啲廢料嘅，呢啲叫做豬豬女孩，好吻合嘅。其實呢個 term 又窮又要精緻嚇，即係覺得哎呀咁我窮我都要靚噶嘛，我都要喺個能力範圍之內點樣變靚？你咪就係覺你呢啲咯，係你覺得自己靚咗啫嘛，其實係你覺得自己靚咗，係你覺得花好多錢去睇嗰啲咩淘寶嘢，睇嗰啲咁嘅立撚殺嗰啲內衣褲，睇嗰啲咁樣嘅護膚品、化妝品，係你覺得自己靚咗啫嘛。事實上你都係咁撚醜，事實上你就係一模一樣。事實上你用清水洗個面，梳個頭出街，同你而家搞咗一大堆嘢喺塊面度，你使咗咁多呢啲咁嘅錢，呢啲係攞嚟俾你嘅生活費嚟嘅。你又周圍攞嚟濕平，用咗好多時間注意力研究呢啲品牌啊護膚品，大牌嘅就研究買唔起，細嗰啲咧就研究完，哎呀可以平替啊，跟住就買撚咗佢啦。你哋咪就係豬豬女孩咯。係嘛？到我30歲人啦，乜諗都冇，車冇，樓冇，少少資產都冇，供緊嘅嘢乜諗都冇。你哋就係一條廢閪，甚至乎有啲仲要負債累累嘅嚇。你哋係揾錢能力好差，成個人個綜合能力都好低。你哋就係呢啲就係叫豬豬女孩，仲自我感覺良好，覺得自己好靚。哎呀，我朋友都話我靚，好多人話我靚啊，個個都跟住我個樣整容啊。人哋美言你幾句，你就以為係真。你知唔知窮嘅男同窮嘅女都有呢個特徵嘅？俾人讚幾句靚啊升天。所以我話你哋讚窮人，我都係噶。我見到個普通人，我頭見到佢，我一定讚佢靚嘅嚇。如果我需要用佢啊嚇。個原因就係讚靚係一啲底下階層，啲基本上可以放喺絕大多數人。你一讚佢靚，佢就會覺得飄飄然，佢就會覺得哇好啊好啊好啊。因為窮嘅人可以讚佢啲咩？係嘛？佢哋個自我價值感咁低，佢就只能夠用靚嚟到獲得滿足感。譬如如果你同我講啊，第一眼你見到如果你讚我靚，我會覺得你侮辱緊我啊！我真係會咁諗，我都係羞辱緊我覺得你係 belittle 緊我嘅嚇。如果你哋明白嘅話，就知道點解會有呢一種感覺。只有啲窮人啊、窮閪啊，先會覺得飄飄然啊。所以你哋如果去，即係如果你有啲人有時候需要用人咧，讚佢靚係最好嘅。甚至乎啲女仔，如果你個男老闆，你第一眼見到佢，你讚佢靚，佢仲以為你對佢有曖昧啊，點樣成啊？可能落力啲做嘢都唔奇嘅，你唔知嘅嚇。咁當然亦都可能行咗另一條路啦，喺度作妖作鬧啦。咁呢啲到時候你哋就悉隨尊便啦，喐咗佢。反正我覺得讚人靚啊，90%嘅情況之下，呢個人都可以賣力啲幫你做嘢，同埋人哋嗰個窮嘅人下位者，佢會覺得可以同你拉近距離啊嚇。即係我講呢啲 terms 咧，你哋可能喺公海嗰度會覺得有啲難聽，有啲硬耳嚇。你覺得難聽，你劃走。而家先講到3分幾鐘嚇，唔好又要覺得難聽，又要喺度辯駁。你望下自己兜裏邊有幾個鋼崩先講好嗎？一日到黑就話，哎呀，你嗰個唔想上架咩？你哋閪有錢唔識執咩？哎呀咩食？你哋就係唔想啊嘛！你哋俾條窮撚埋身啊嘛！知唔知啊？傻閪豬閪！你哋就係中意俾條窮撚埋身，中意俾條窮撚條撚吉入你個閪嗰度。你咪就係中意窮咯。你真係中意有錢，你真係中意上架，你點會俾窮人埋身啊？你望都唔會望一眼，你唔會同人哋拖手接吻，你唔會同人上床噶。呢條仔一窮，你哋就唔會望一眼嚇。去到你哋變到富婆啦，你中意屌乜都得，萬物皆可屌。而家你哋呢個咁嘅 situation，你可以你諗下，你仲話同窮人一齊，你唔係中意窮係咁係乜嘢？你就係中意窮啊，中意同啲乜失婚啊、離婚啊、一竇仔女嗰啲咁，仲會黐埋佢黐撚線嘅。我都唔知有啲乜嘢原因你要去嫁俾一個哎呀有仔女有婚史仲要窮嘅男人，係你哋好多女人都肯嘅喎，係嘛？乜自己攞嚟嘅？你仲話咩？哎呀，你估我唔想，估我唔想，你哋就係唔想。你哋而家即係我講得扯遠少少啦。而家呢個咁嘅物質世界，一個三維世界，其實你哋所 experience 嘅嘢就係你哋應該接受嘅嘢，你哋就係應該得到嘅嘢，應得嘅。你諗下，你譬如活到一個年紀，我用30歲做一個分水嶺啊！你30歲你有嘅嘢，咪就係你呢一世人，你而家行到嚟呢一步，你顯化出嚟嘅嘢。你成日話顯化，成日話 manifest 成日都講即係點樣
咩心想事成啊，咩嗰啲吸引力法則啊咁，你使乜講咁多嘢啫？你而家身邊有嘅所有嘢，包括你而家着緊件衫，你住緊嘅屋啊，你所有車啊呢啲，都係你嘅腦裏邊諗出嚟嘅嘢，咁耐以嚟積累嘅嘢，行到嚟呢一刻佢就係俾你嘅嘢。唔好同我扯其他嘢，你同我扯靈性，我都大撚擺嚟同你講，你班死人靈性撚。即係你哋嗰啲窮法啊，你哋嗰啲咁嘅所謂精緻窮，你精緻嚟做乜啊？唔好成日同我講整唔整潔，好多人整潔嚇係唔需要花啲咩錢嘅，你哋係用咗大量嘅時間專注力，所有嘅研究嗰啲嘢度，哎呀又有啲帶住啲嫉妒啊，帶住有啲唔抵得，又覺得自己好靚咁去睇嗰啲 OTD， 睇嗰啲人哋嗰啲博主啊，睇人哋啲 KOL， 你哋係咪咁嘅心態啊？你哋其實將所有好多嘅時間喺晒呢啲度啊，即係仲有啲大時大節咧。嗱，而家年尾啦，開始好多節日，啱啱 Halloween 啦，跟住又有嗰啲咩感恩節啊，即係有嗰啲聖誕節、新年咁樣一路咁落去。跟住窮人就最中意節日嘅，又覺得哎呀咁一定要過節噶嘛，係咪都要過節咩？一班人咩聚埋一齊嗰啲嘢，呢啲咪就劏你哋噶咯，係啊，真係劏你哋噶。你哋即係呢個部分我唔想展開嚟講啦，即係絕對係劏你哋嘅。你哋乜諗都冇嘅時候，節日最啱係攞嚟揾錢。節日係俾窮人情緒價值㗎，節日係俾窮人情緒價值㗎。不過呢一個話題再展開嘅話，又要可能係另一個半小時啊，所以我唔喺呢度講啦嚇。但係如果你哋越中意過節，中意維嗰啲咁，你悉隨尊便啊嚇。我覺得好大嘅程度，你哋喺呢個困局裏邊走唔到出嚟，你哋冇可能變得有多少少錢。你哋成日以為我打多幾份兼職，我只要識得投資有到就有，唔係嘅，錢唔係咁樣嚟嘅。嚇，錢係喺呢個 mind 度嚟嘅。我曾經識過一啲靚仔啊，20零歲啊嚇，即係我諗我識佢嗰陣時可能25、26歲啦，跟住又話跟嗰啲咩財金界嗰啲大佬啊，哎呀投資有道嗰啲啊，跟人哋揾食，又話希望30歲之前揾2億，人哋咪同佢畫大餅啦。咁所謂收條免費靚翻嚟，你肯做牛做馬跑嚟跑去，咪同你畫下大餅啊！佢而家30歲啦，你睇下有冇2億啊？2000萬都冇，200萬都唔知攞冇得出嚟。冇嘅，唔會有呢啲嘢嘅嚇。你哋成日諗住不勞而獲，諗住躺平。人最忌就係躺平，人幾時都要降活。就算你可以通過一啲手段，短時間之內獲得啲錢，你哋都係要降活。我講咗好撚多年㗎啦。不過嗰陣時啊，你哋好多人都反駁我。哎呀，有錢邊個想做嘢？所以你哋個腦咪唔中意錢，你哋唔中意錢，唔中意資源，唔中意物質咯。你哋成班好多豬閪，尤其是仲成日話想高價上價。你知唔知高價上價係一個好強烈嘅慾望嚟㗎？例如你自己出身唔好，你知道窮有幾唔好，你係唔會俾窮撚埋身嘅。所以你哋點解咁多人啲婚姻咩雞飛狗跳，揾埋啲老公又冇錢，對你又唔好，咁你自己攞嚟噶嘛？啊，你俾啲人埋身，你就係中意，哎呀佢對我好，我根本未同佢結婚，我點知結婚之後佢越嚟越差，咩感情生變，其實邊有感情啊？呢個世界冇感情嘅。你都冇感情，對方都冇感情。詳細你可以睇翻我出邊寫嗰篇嘢。我而家喺度咧一路剎住車講啊，因為好多內容咧，我覺得我一講出口咧，你哋又會話我踩低你哋啊，又會覺得咩玻璃心啊嚇。你哋自己想聽入嚟群組聽，想睇過我嘅文字啊嚇，撳翻去貼文嗰度啦。我每一日都寫好多嘅嘢。你哋好多嘅女人其實個困局並唔係揾唔到錢，並唔係做唔到大女主，係你哋一開始嗰條路，你已經行咗一條豬閪嘅路。豬閪嘅路就係覺得自己好靚啊！你哋唯一嘅價值就係青春同埋性，甚至乎性都冇啊！就係青春嘅啫啊！即係就覺得自己仲後生，跟住花大量嘅時間濕平睇啲垃雜雜嗰啲淘寶小紅書呢啲荼毒你哋嘅嘢啊！以前嗰代嘅女人就可能佢哋點樣周街行啊，或者係睇雜誌啦，或者點樣唔知點樣雜誌嗰啲購物啊，各樣嘅嘢。而家呢個年代就係手機啦，淘寶同埋閒魚啦、小紅書啦、抖音啦，你就喺呢啲咁嘅地方度打轉。反正我從來都唔覺得你哋有任何人即係有真係個好大嘅意願同埋好強烈嘅諗法，係覺得一定要有錢嘅，冇嘅。你有呢個意願，就算你冇咁嘅能力，你都會成事。就係你依然呢個意願啊嘛。差唔多啦，呢條片唔講多過10分鐘。陣間你哋又話我 overtime 落堂。